原本只係見到濃煙，突然間冒出巨大嘅火球，乘客都嚇一跳。遠睇就更加震撼。呢度係巴拿馬運河太平洋入口附近一座主要嘅橋梁，喺當地時間4月6號下晝4點幾，巴拿馬城西側巴爾博亞區嘅拉博卡地區發生火災。消防官話現場有3架油罐車着火，其他油罐亦都受到威脅。消防救出2名2級燒傷者，另外有1名人士失蹤。而行動中亦都有2名消防員分別受1級同埋2級燒傷。當局仍然喺度調查起火原因。